其實你知唔知八達通仲有好多唔同嘅款式㗎？即係舊嗰隻啊？唔係，佢除咗係卡之外，佢係有一啲吊飾嗰啲㗎嘛，即係鎖匙扣啊嘛。鎖匙扣嗰啲㗎嘛，特別版嗰啲㗎嘛。咁係咪都係一樣功能㗎？一樣功能㗎，每一張八達通其實佢都會自己有個 number 嘅，即係都可以綁定去手機度㗎。可以綁定手機嘅，但係綁定手機就只係愛嚟查閲嘅啫，就唔係用嘅喎。你唔係話加咗張八達通落去手機就喺手機度拍嘅喎，冇呢樣嘢嘅喎。即係冇。係啊，冇呢樣嘢㗎。都可以喺嗰度增值嘅，但係可以增值，可以查閲，但係唔可以直接放咗落去用。好多人都到依家嚇，八達通出咗10幾年啦。八達通銀包都出咗10年啦，啲人都係搞錯㗎。啲人成日就係以為將八達通可以放落去手機，跟住咧呢張就唔使用啦，冇㗎。即係直接喺嗰度扣呢度啲錢㗎嘛。有一個功能叫做轉移，係可以將張八達通失效。即係個功能係咩咧？將張八達通轉落去個手機入邊，即係啲錢轉去嗰度。啲錢啦，同埋個號碼放晒落去，然後呢張卡就冇用㗎啦。咁係咪永久㗎？永久㗎啦，翻唔到轉頭㗎，係可以嘅，但係呢一張卡就冇用㗎啦。但係啲人就係成日要以為，我係咪可以放落去，然後兩邊一齊用？冇嘅，冇呢樣嘢㗎。嗰個叫電子八達通，你咁樣轉嘅話就係將實體轉電子。即係電子八達通係另一張八達通嚟嘅。係，嗰個係第二個 topic 啦，咁啊，所以今日就唔講啦。咁今日咧就主要講翻實體八達通嘛。其實咧以前啊嚇，阿虎係有用 SIM 卡八達通啊。即係點啊？入邊有得入卡㗎？好耐以前咧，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啊。係有一啲叫做實體 SIM 卡，你知咩 SIM 卡啦？手機嗰張 SIM 卡係可以放個八達通落去張 SIM 卡度㗎。咁以前咧就係未有手機八達通㗎嘛，但係以前都可以拍落去，即係以前都可以拍落去地鐵㗎喎。就係因為我拍個 SIM 卡落去，咁我嘟咯。即係 set 埋個 SIM 卡就嘟到佢。係啊，因為個 SIM 卡就係八達通咯。但係依家應該冇呢樣嘢啦，我覺得。咁啊就咁啦，咁啊下一次再講啦。拜拜。拜拜。